唔使咁邪惡㗎嘛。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兩間喺香港擁有超過加埋過百間嘅餐飲連鎖店，所以不論你喺港九或者新界都可以揾到佢哋，幫襯到佢哋啊！最緊要係價錢經濟又實惠，同埋環境坐得舒服，亦都唔怕俾人趕，因為係冇時限嘅。最低消費10零蚊就有交易啦！你睇下幾多老友記喺入邊幫襯佢哋啊！佢哋啊真係識食啊！咁呢間呢就係位於喺尖沙咀科學館道嘅殺蝦龍啦。一齊嚟睇下佢個 menu 啊！啲湯啊同埋蒜蓉包都係10零蚊咋，仲有前菜沙律亦都只係20零30蚊。最緊要係佢哋啲飲品啊，成人13蚊無限添飲，小朋友即係8蚊啫。又有熱咖啡啦、熱茶、熱朱古力，仲有汽水，3歲樓下仲好似係免費添啊！咁如果你中意食香口嘢嘅，又亦都有炸雞翼啊、腸仔咁。如果話唔夠飽，亦都可以食飯食意粉，都係30零蚊啫。意粉啊，仲超過10幾款啊，仲有海鮮啊。咁都話唔夠喉嘅，仲要嗌埋佢哋個鐵板餐，又有雞扒，又有漢堡扒、腸仔粟米咁啊！食完啦，仲可以整翻個甜品，都係20零30蚊啫。咁呢個就係我哋嗌咗嘅炸雞翼啦，炸得幾香口，鹹鹹地啲味啊，仲係教得好好添啊！大人小朋友都啱食噶。咁嗰日我哋就係3個大人3個小朋友，仲嗌咗呢個紀念湯添啊！14蚊，你話抵唔抵啊？佢啊仲冇最低消費噶，你嗌乜都得噶。你中意亦都可以嗌埋呢個披薩，真係好味喎，同披薩店嗰啲真係冇分別啊，又大個34蚊咋，我哋足足啊嗌咗2份添啊！咁啊，至於呢個西蘭花就係我嘅至愛啦，係咪先？食披薩啊，係咪呢啲澱粉質加啲蔬菜咁啊，對腸胃都係好啲啊嘛，20蚊，所以啊，梗係要嗌埋呢啲蔬菜啦。咁至於你話你中意食濃味嘢，亦都有呢個羊肉串喎，佢亦都居然有羊肉味，哇！真係香噴噴、熱辣辣，25蚊咋？咁你係咪話好抵先？咁呢個啊，直頭一流啦！大家可以上網睇下，20蚊一碟，呢個就係叫做脆脆蝦，網上面啊個個都讚不絕口㗎。咁食完正餐，小朋友啊喺度嗌支牙咗啊，又話要食甜品啊，咁是但啦，嗌咗呢個比利時朱古力千層蛋糕，亦都係24蚊，成張單冇加一，咁多個人食埋只係211蚊啫，你話係咪好抵呢？咁招呼完長輩同埋應酬咗班僆仔之後，咁梗係要去撐下台腳啦。呢間就位於觀塘嘅歌芙，下午茶幾多嘢食啊，三文治啊、沙律啊、炸薯條啊、炸雞髀、西多士啊，總之你中意食香口嘅嘢又有，中意食健康嘅嘢佢亦都有。平均都係40-50蚊啫，亦都係包一杯嘢飲㗎。當然你亦都可以加少少錢嗌佢杯特飲嘅，呢個就係佢個 menu 啦。大家可以望一望睇下鍾唔鍾意啦嚇。啲嘢真係好多選擇㗎。咁嗰日我哋就嗌咗佢呢個超級邪惡嘅車打芝士西多啊！你睇下佢嗰啲芝士啊，哇！真係，如果你中意食芝士嘅，咁梗係一流啦。不過如果你唔係好中意食，即係一般般呢，咁啊真係大劑啦。咁再嚟呢個呢，就話係叫做咩呢？牛油果三文治配沙律啊，係啊，啱晒我呢啲健康人士啦嚇。之後啊，仲整咗杯
拉花嘅特飲咖啡。不過我真係中意，即係對於我嚟講啦，飲翻茶記嗰啲奶茶多啲咯。咁今集我哋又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影片嘅網友，麻煩真係唔該幫忙大力咁訂閱、點讚同分享我哋。咁我哋下次再講過，拜拜。